我嘅健康狀況咧，都係3年到嘅啫。因為呢個兼多糖咧儲積咗喺我哋身體各個嘅器官啊、關節度嘅，咁而家我隻手咧、啲手腳咧已經係唔靈活㗎啦，一出世咧就開始儲積到而家啦，影響我啲關節啊、彎曲啊、麻痹啊咁嘅情況咯，同埋啲呼吸道啊都已經開始有問題㗎啦。呢個病情嗰個儲積日積月累啦，就傷害咗我身體裏邊各個部位器官啊、眼啊、耳啊、呼吸道啊、肺功能啊、心臟啊，基本上講得出嘅肝臟啊、脾臟啊，全部都係已經加速衰退嘅。其實都過得好辛苦咯。我哋所有嘅患者咧已經用緊藥㗎啦，個成效都好好嘅。但係點解係得我同我大哥兩兄弟？香港政府係唔俾我哋兩個用藥咧？我感覺好失望咯。同埋佢連一個機會俾我哋試都唔俾機會我哋試咯。爸爸就喺90年代已經過咗身啦。就只有媽媽去照顧我哋，變咗佢都自己70幾歲啦，已經。即係我同我大哥身體日益轉差啦，再差落去，我媽媽根本就冇嗰個體力同埋精神去照顧我哋兩兄弟咯。我哋已經叫做活得一天得一天㗎啦。我哋仲有幾耐時間生存喺個世上咧？我而家最大嘅心願咧，就希望香港政府能夠成全我同我大哥兩兄弟，俾我哋兩兄弟可以試嘅。就算有啲咩風險嘅，我同我大哥兩兄弟都願意承擔嘅。希望香港政府能夠送呢兩份禮物俾我同我大哥啦。